有咩小情小嘅吓？係咪真係問啊？真定假噶？阿強哥，好咯，你咪你攞你阿媽底褲嚟問啊吓？你家門覺得核突嘅啦，一字。大耳喺直播間度聽住嘅喎。你家門讚同我打到50萬先，每人俾個人氣票。而家流量卡住咗，我哋叫晒所有明明鐵軍回家，一定要團結啊！明明鐵軍係戰無不勝嘅，嚟所有家人們解釋下，老公，你問嚟做乜？咁我只係攞嚟問下啫嘛，問下嗰條褲有冇味道，如果有味道咁咪攞去洗咯。多謝我要隨風啊！問下有冇味道？冇味道。邊個咁大個就問阿媽底褲肯定臭噶啦，大佬啊！我可以賭99%阿媽條底褲肯定臭嘅，因為年紀越大係的而且確有陣味。家人們，你哋會唔會問你阿媽底褲啊？會打1唔會打2，我先打個2先。OK， 我打個2出嚟。你黃強，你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阿媽嘅底褲有味，你就攞去洗啊。如果係冇問題咧，你就會即係幫佢收口疊口係嘛？咁點解啊？又唔見你嚟聞我嘅底褲嘅吓？我都話你嗰度好臭咯，咁我媽嗰度又唔臭，咁我問下，如果有味我咪幫佢洗咯，冇味咪幫佢接翻起咯。嗱。直播間啲家人大家都聽到啦啩，黃強你咁樣講係咩意思啊？亦即係話你聞過你阿媽嗰度啦，係咪啊？你老實講，你喺出邊嘅女人係唔係就係你阿媽？我真你咪亂講喎！唔係佢唔係老實講，佢阿媽究竟係咪佢親阿媽啊？你咪亂講得唔得呢？你咁咪解釋嘛？呢度直播噶，老婆你問佢講唔講？你咪亂講啊！係我阿親媽嚟噶嘛，佢啊！唉，你諗下我阿媽同埋大耳都喺直播間聽住嘅，你咁講啲嘢，你叫我阿媽同埋大耳點面對啲人呢？你唔講啊嘛，係咪？你唔講，我聽日我就喺小區門口嗰度拉個橫幅。咁你咪逼我得唔得？最多我答應同你喺埋一齊，喺埋啦。咁你咪講咁多嘢啦，係冇？我問你最後一次，你到底係咪同你阿媽有不清不楚嘅關係？你點解要咁樣嚟對我？你點解乜嘢事都要聽晒你阿媽嘅說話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認好啊！我聽日朝早我就去你公司嗰度，我就攞住個大喇叭，攞住個橫幅，我睇你以後點樣做人。阿強哥啊，你大膽講出嚟啦！我有證噶，你而家咪話俾佢知，我有證噶。嗱，呢個我嚟噶，我係談判專家，我係調解師嚟噶，情感調解師嚟噶。呢個係我另外一個身份嚟噶，好唔好啊？你大膽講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嘅，你放心。你而家咪話俾佢知，我哋可以幫佢打個幫字，每人飄個心心，直播間轉發出去，流量卡咗喺度，我哋1分鐘時間叫晒3000位明明鐵軍回家，好唔好？你加油加油，一人俾張人氣票，你講一人俾張人氣票，唔好停。講啦，其實我同阿媽係做過嗰啲嘢，但係唔係你哋諗嗰啲嘢啊嘛。做乜嘢啊？嗰啲係因為我阿媽陪我練習啊嘛。咁你就知啦，明哥仔我內向，亂個浪作仲亂過亂撞江啊！你講。咁明哥仔你知啦，我內向喎，我以前又冇拍過拖，根本都唔識做嗰啲。但係你老婆你唔知你幾鹹濕噶，我唔識做嗰啲嘢，咁咪我阿媽咪陪我練習下咯。你真係黐咗線嘅你。大隊長你不如你上嚟教佢啦，你都傻嘅叫我教。你都講我有形象嘅人，有身份嘅人，我點可以教呢啲嘢？加上呢啲嘢傳內不傳外噶，我只會教我個仔嘅啫。你真係阿子妹妹你真係。你繼續講。你同你阿哥發生咗嘢啊？內向，以前冇拍過拖，你阿媽做實驗，你阿媽陪練啊？大佬揸車我聽過陪練啫喎，呢啲咁樣嘅課程我冇聽過有陪練噶喎。你而家係咪你有冇聽過啊？笑閪死人啊！你繼續講。你話咯，佢係咪黐咗線噶？阿黃強，你仲話我係變咩態？你同你阿媽搞埋一齊，你唔係變咩態咩吓？直播間咁多人，你哋應該都聽到啦啩？真係嗰啲變態種嚟噶。咁我都話係練習咯。咁你點解要咁講？家人們每人俾個能量值俾我，每人俾個能量值俾我，充啲能量俾我，家人們啊！能量同我衝上去，哇！先得29000，家人們全部同我衝上去，得29000能量值，要去到20萬，家人們啊！得29000能量值吓，篤一篤呢度吓，就呢大概呢個位置，家人們大概呢個位置，係呢個位置，大概呢個位置吓，篤一篤，你哋解釋啊，練習點練法啊？即係同你阿媽咁樣啊？係咪咁樣啊？所以同你阿媽真係有做過嗰啲事喎，你可唔可以叫你阿媽上嚟啊？我好想見下你阿媽喎，阿強哥，你知唔知道你咁樣係亂咁嚟噶？有冇倫理道德噶你啊？你確定係你阿媽親生嘅係嘛？
你哋咪唔好再問啦，係冇？我都話啦，我阿媽只係教我啫，我乜都唔識噶嘛，而且我阿媽嗰度好乾淨，唔好似我老婆嗰度突噶嘛。咁我哋每次都做錯事噶嘛，安住每次都係。你家人們將直播間轉發出去，讚同我打到50萬，我講過啦，一人俾個心心先，俾個人氣票，繼續打666。阿老婆，你講兩句，你信唔信佢先？我係每次都有做措施嘅喎。我會信佢，我就想問下你哋落換作你哋會唔會信啊？啊？王強，你好意思講得出口，話攞你阿媽嚟做練習？你哋有冇見過呢種人啊？係咪奇葩嚟噶？啊？係咪奇葩攞自己嘅阿媽嚟練習啊？呢啲叫咩？亂咩論啊？嗱，咁樣我哋叫幾個人上嚟傾下，睇下佢點講，分享下先。嗱，呢位嚟自順德大良嘅吓，你分享下你嘅經驗咧？唔出聲啊？邊個想連上嚟嘅？即刻連上嚟㗎！咁我放你落去先啊！順德大良。你仲話你阿媽嗰度好乾淨吓，又話我呢度核突。哎呀，真係我真係唔知點樣形容你啊！我真係你點解講極都講唔明嘅啫？講都講得唔通。咁我都話練習啦，我阿媽係我最親嘅人嚟噶嘛。阿山佬喺咪度？阿山佬啊，一男一女上嚟啊！嗱，家人們將每人俾1人氣票，我哋1分鐘之內去到3000人，將直播。